嗱，呢個第七式，我哋右腳上前，係通我哋後腿神經線，係消除舊患嘅。嗱，你隻骨裏邊如果有問題咧，佢會有藍有紅有腫走出嚟噶，你就唔使驚嘅，骨裏邊就冇事啦，幾日我哋就會散噶啦。嗱，兜上接埋係出力，預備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，接埋隻腳尖中落呢個通大腿神經線，五隻腳趾出力，預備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。左腳上前，呢個都係通我哋後腿神經線，係消除舊患嘅。兜上接埋嘅下，我哋係要出力嘅。預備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，接埋隻腳尖中落呢個通大腿神經線，五隻腳趾出力，預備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。